根據密切根州大學喺2023年針對全美年齡介乎50至到80歲嘅長者所做嘅問卷調查裏邊咧，有34% 嘅長者會有孤單嘅感覺，其中29% 更表示經常會有覺得有同其他人疏離嘅感受。咁樣到底要點樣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唔會有呢個孤單嘅感覺呢？companionship 咧可以男同女啊，女同女啊，男同男啊，可以你個工作啊，你可以好投入你個工作，亦都係一個 companion。We have Benson with Christine, Henry with Anita, Stella, and Marilyn and Stella, Jimmy and Robert。呢個係 Peninsula Chinese Club 咧一年一度嘅 New Year's Party 啦，咁我咧就做佢哋嘅 Fashion Show Director 今日，咁train 下啲 model 啦，咁我哋中間有個環節嘅，除咗食飯之外咧，咁又有唱歌嘅 Charity Show 咁啦。有人話喺唔同嘅年齡要做唔同嘅事。提到70歲呢個年紀，好多人嘅印象咧都可能係過住啲退休悠閒嘅生活。但係對於今集嘅主角 Maggie 黃詠麟嚟講咧，年齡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唔介意，啱70。咁我媽咪俾我好好嘅基因啦，咁至少五官端正啦嚇，咁同埋咧最緊要有身體健康。你冇健康咧，好多嘢做唔到咯嚇。咁我除咗成日 get together with 我好多女朋友啊，好多其他朋友啊，同埋好多 different organisation 之外咧，我係做好多 volunteer 啊，我做好多善事啊。Maggie 嘅媽媽咧係嚟自香港嘅名人黃夏蕙，因為媽媽工作繁忙嘅關係咧 ，Maggie 從小咧就要學識點樣獨立。年輕嘅時候嘅佢咧，曾經過咗一段好艱難嘅歲月，經歷過人生高低起伏之後，反而令到佢有咗更豁達嘅人生態度，更加學識點樣去愛自己。梗係要經過晒，唔可能樣嘢都一帆風順㗎，係咪 ？You know， 人生有好多起起落落啊！咁亦都細個嗰陣時又唔識錢係點為之係錢好啦，因為細個嗰陣時冇呢個 concept， 因為要嘅嘢成日都有啊，係咪？咁到我過嚟嘅時候，我媽咪又冇乜點理我，有直成有10年嘅時間，我哋唔係好多聯絡嘅，咁變得我係 on my own 啊咁樣，有好多嘢我都要自力更生啊，咁開始要儲錢啊，之後就自己買屋啊、買車啊，咁我都試過好窮困㗎，係咪？讀書嗰陣時候，咁媽咪冇再寄錢俾我啦嘛。16歲佢 send 咗我過嚟，咁嗰陣時唔同嘅，嗰陣時咧就乜嘢 tuition 啊 pay 晒嘅 for 1年嘅，咁之後咧揾唔到個媽咪。咁我就真係要自己去點樣去揾學校啊，點樣去食住點做啊，點樣做 part time 啊，做 cocktail waitress 啊 bartender 啊，即係有啲乜嘢咁一路 learning， 咁至到我30零歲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好嘅機會俾我做咗間酒廠嘅算唔算 executive 咧？都算嘅，即係都一份好好嘅工作，可以令到我可以 travel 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我亦都自己代理咗隻啤酒喺菲律賓嘅。咁嗰段時間咧有好多 travelling，so it's 一個非常之好嘅鍛鍊咯，放我人生係啊。Maggie 選擇不讓年齡局限自己，過住退而不休嘅生活。已經兒孫滿堂嘅佢雖然有時都要幫手湊下孫，但係佢依然堅持喺電視台全職工作。有時仲會擔任好多唔同嘅活動司儀，單喺2023年佢就主持咗超過20場活動。每逢週末，佢有見唔完嘅朋友，同埋一場接一場嘅派對同埋社區活動。好精神㗎，我有嘢做我就好 happy 㗎啦。咁老人家咧就唔好話淨係覺得我淨係要瞓覺啊，冇乜嘢做啊，淨係睇電視咯。你一定要出嚟見下朋友，係咪？同人分享下開心唔開心都要分享，冇可能日日都24小時開心㗎嘛。有時有啲嘢掹整啊，唔緊要㗎，講下好 OK 㗎啦，講完就冇事㗎啦。要同時兼顧咁多 ，Maggie 嘅生活可能會比好多年輕人仲要忙碌，但佢一啲都唔覺得攰。相反，有自己嘅工作、愛好同埋一班好朋友嘅陪伴，反而令到佢更加覺得生活充實。好 impressive 㗎！
佢一落機咋，冇時差嚇，我哋就去 Santorini 出海咯喎。咁佢就除晒啲衫跳落水，跳落個海度游水，除晒啲面衫，着住啲泳衣，咁就跳落水喺度游水啦。係啊。同 Maggie 已經相識咗30年嘅 Stella 咧，不但止經常會見面，每年仲會相約一齊去旅行嘅。佢哋互相見證咗對方喺唔同人生嘅階段嘅成長同埋變化。我覺得佢一個好大嘅變化。佢初見到佢初第一次識佢，覺得佢好靚啦，好醒目，好叻。但係到今時今日嘅佢咧，我覺得真係歲月咧令到我哋 mellow out， 即係佢而家咧係更加自鋭啦，更加有愛心啦，更加有耐性啦，亦都唔再在乎人哋嘅睇法咁多咯，即係個人係活得更加輕鬆自在好多。因為有呢一份幾十年不變嘅友誼， Maggie 同埋佢呢一班知己好友，唔單止會每星期相約見面，亦都會時常通電話。喺朋友嘅心目中啊， Maggie 唔單止有幽默感同埋凝聚力，亦都係朋友圈裏邊嘅風雲人物。哇 Maggie， 我俾一個好靚嘅名佢叫做開心果，同佢一齊咧好開心。我哋好多時曾經一齊去 travel 啦，咁我哋 travel 就好多時間可以傾偈啊、食嘢啊咁。Maggie 係好分嘅人，有佢在場嘅話咧冇冷門嘅，She always 可以咧將佢用佢自己嚟到做一個 make herself a joke， 嚟到取悅別人嘅歡笑，呢個係真係好難得嘅，亦都表現到佢好有自信。採訪當日咧 ，Maggie 作為其中一個活動策劃同埋司儀咧，一直忙到最後，但係佢面上咧一直掛住笑容。被問到點樣可以令到自己一直保持活力同埋正能量呢？佢認為最重要嘅就係不執着。講真啦，實情我一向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人。因為我樣樣咧，我處理我唔開心嗰啲情緒咧係好快過嘅。我係一個beside forgiving， 我係好 forgetful 添，OK？ 我唔係好記得，我係一個炮仗頸，又冇乜隔夜仇。咁我又唔會，我以前有句名句就係我失戀都唔失眠嘅。Maggie 認為有一份精神上嘅依靠同埋陪伴咧，對健康嘅晚年生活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有時可能真係需要自己踏出第一步。我有好多我啲兄弟姊妹嘅情感啊，我同我媽咪啦，我覺得我好孝順佢啊，咁我就每個禮拜都 call 下佢啊 ，keep in touch 啦。I think keep in touch 係好重要咯，係咪？人哋唔打俾你，你打俾人咯，即係唔好話個個坐喺度等點解佢咁耐唔 call 我啊？自己 call 咯。係咪？自己打個電話，拎起電話打，係唔需要好多時間嘅嚇。即係唔好怪啲仔女冇時間嚟探你啊，或者你好靜啊，或者一個人啊，自己去做啲你以前想做嘅嘢，冇機會做。Maggie 參與嘅社區活動咧，大部分都係義務性質，不求回報。好多時候嘅佢咧，仲唔單止出錢出力，仲樂意花好多時間咧協助統籌。但係 Maggie 喺活動裏邊咧獲得助人為快樂之本嘅成就感，再加上有家人同埋朋友嘅陪伴，唔單止豐富咗佢嘅晚年生活，亦都令到佢嘅生活越嚟越年輕，越嚟越健康。存好心，做好事，説好話，咁啊俾人哋方便啊，俾人多啲支持啊，俾人好多希望，俾人好多快樂啦。人哋快樂，我又快樂㗎啦。